阿嫲自細咧就教我哋立秋過後要多啲飲呢一個牛肉湯，成日飲嘅話咧，冬天連秋褲都唔使着嘅。所以咧，我每個禮拜都會煲3次呢一個牛肉湯俾我屋企人嘅。咁煲牛肉湯究竟係先飛水啊，定係直接落鑊煲呢？好多朋友都中意煲牛肉嘅，但係我夠膽講10個人裏面9個都搞錯晒。自己喺屋企煲牛肉咯，你只需要記住我呢一個方法，煲出嚟啲牛肉湯鮮香美味，肉質嫩滑，仲唔會蝕牙啦添，好食到令人流晒口水啊！首先20蚊一斤嘅一個牛肉，用凍水落鑊，加1匙羹嘅料酒、蔥、薑，煮滾咗之後呢，撇咗上面呢啲好腥嘅一個泡沫。跟住落嚟重點嚟咯，一定要用呢個熱水嚟清洗呢個係牛肉保持嫩滑嘅關鍵。點讚呢係俾面，唔點讚係應份。如果你有緣刷得到我呢條視頻，可唔可以俾翻個大大嘅讚俾我，等我爭翻你個人情啊？跟住落嚟就將佢放落砂煲度，擺入薑片同埋蔥。湯鮮美味嘅關鍵呢，就係呢一細包呢個煲牛羊肉專用嘅料包。呢個係我哋大廚根據10幾種嘅一個材料調配出嚟嘅。一大包裡面有10小包，每次淨係加一細包就得㗎啦。倒入熱水沒過啲牛肉，冚翻個蓋，慢慢煲佢50分鐘。之後俾啲白蘿蔔，再煲10分鐘。調味淨係需要鹽同埋胡椒粉就得㗎啦，最後滲翻啲芫茜同埋杞子就出得鑊㗎啦。咁樣煲出嚟嘅牛肉湯營養豐富，鮮香好飲。平時呢仲可以用嚟煲羊肉啦、煲豬腳啦等等嘅。湯鮮美味，肉質嫩滑如果你想知道呢一個煲牛肉湯專用嘅料包可以去邊度買得到，你可以直接點開我嘅頭像進入直播間。趁而家有優惠嗱，帶翻啲返去試下佢啦。秋冬天就到咗啦，關注我，每日喺度教大家煲翻一個適合秋冬天嘅廣東老火湯。